佐敦彌敦道223號聖樂中心 M 樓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彌敦道家嫂去曬去嘅茶點樣，我哋上去飲茶啦 ，ready go。好啦，我哋開始進入去店鋪裏頭啦。去店鋪環境咧都非常之闊落嘅，因為本身咧佢夜晚係做火鍋放題嘅，所以咧去嗰個地方咧都好闊落，好大。首先叫咗個八寶花茶，45蚊，佢裏頭有8種唔同嘅花拼合而成嘅材料嘅茶嚟嘅。好啦，平時家嫂咧打掃就係夜晚打邊爐嘅，不過咧而家就開咗茶市啊，所以今日晏晝咧就嚟去試下飲下啲茶啦，睇下有啲咩特色嘢嘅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啲嘢嚟咗啦，我哋試啲嘢食有冇食先。百花千樣虎皮蕉58蚊，蘿蔔千絲酥38蚊，家嫂潮陽炒麵88，欖肉豚肉煎包32，香芋蜂巢酥58蚊，海苔菜苗餃38，家嫂陳醋小籠包58蚊，銀絲蒜蒸排骨38蚊，香菇燒米38。好啦，今日嚟咗家嫂飲茶啦，咁整體上嘅點心都幾好味嘅。咁不過有幾樣我就覺得對於我自己嚟講啊，個人口味我就覺得一般啦。有個小籠包啦，佢個味係可以嘅，不過佢就唔覺得出邊一般咁咬完小籠包會有爆汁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另外佢嗰個招牌家嫂炒麵咧，佢就係用呢個鹼水麵嚟煮嘅。咁佢鹼水其實都做得好㗎啦，鹼水味都盡量冇嘅。不過食完之後就覺得個口有殘留嘅鹼水嘅苦澀味啦。咁同埋比較油膩啲，落得油比較多啲嘅。咁所以如果我下次再嚟咧，咁其實呢兩個我就未必會點嚟食啦。但係整體上去除咗夜晚嗰個服務係特色好好之後啦，咁其實佢嗰個晏晝嚟飲茶咧，佢嗰個點心都值得一試噶，大家不妨嚟試下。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次嘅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如果大家有咩意見，可翻俾我聽喎。嚟緊我會去唔同地方介紹唔同嘅嘢食俾大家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